因為咧其實我係一個地中海貧血症基因嘅患者，咁我從細到大咧都知道一樣嘢咧，就係我嘅血小板咧係會過低嘅，即係話凡係傷口啦，凡係一啲瘀傷咧，對我嚟講咧，人哋好微不足道嘅事情，對於我嚟講咧係可以好大件事。傷口好耐都會唔埋口嘅過往。當遇上 Padilla 之後咧，我而家咧就算有傷口啊或者有瘀傷咧，都好短時間2-3日就已經可以復原。所以呢樣嘢對於我嚟講咧係好感恩嘅。咁而最重要就係過往咧，我因為地中海貧血症基因咧，我嘅血色素咧係一直都偏低。過往就算我每年去驗血咧，都只係去到3.9個狀態，從來未試過升上4嘅。所以咧捐血對我嚟講咧，就只係一個夢想，我從來都未達到呢一個期望，我捐唔到血嘅。咁啊，經過呢2年Padilla 嘅照顧啦嚇，咁令到我咧而家嘅血色素已經去到5.3嘅狀態。咁所以咧，我相信咧未來繼續努力咧，我相信捐血唔再係我夢想，我相信我有機會咧可以有呢個機會。咁最重要咧如果你問我喺我Padilla喺我身上邊咧，除咗改善咗我嘅身體健康啦，仲有一樣嘢咧係我由11歲開始咧，進入青春期嘅時候咧，我係一個經期紊亂嘅症狀嘅。咩意思咧？即係話我嘅經期咧，一般女士會1個月1次，但我嘅經期咧係無定向嘅，佢中意嚟就嚟，唔嚟就可以幾個月都唔嚟。咁啊，過往咧，媽媽已經帶咗我睇好多中醫咧，希望我可以咧經過中醫嘅調養啊，經過修復咧，就希望改善咗我呢個問題。但係中藥就飲咗好多㗎啦，咁但係其實飲完之後都對呢件事冇乜幫助。咁所以咧，其實咧咁多年來，我啲經期都係喜歡嚟係嚟，喜歡唔嚟就唔嚟㗎啦。咁啊，用咗好多手段，包括驗風治療各樣嘢都做咗好多，完全對呢件事冇任何嘅幫助，亦都冇任何嘅成效。咁直至到我用咗 Padilla 之後咧，咁好快就嚟第一個好轉反應。我用咗 Padilla 1個星期之後咧，我就第一次月經來臨。嗰一次嘅月經咧係相當之震撼嘅，因為我排咗好多啫喱狀嘅淤血，係多到咧，如果過往如果唔係知道公司嘅資訊的話咧，可能我會選擇去咗睇醫生。咁但係咧，因為知道呢個係好轉反應咧，咁我就一路用咧。咁經過嗰一次好轉反應過晒之後咧，我而家嘅月經係每28天就會來臨一次。而最感恩嘅係咧，過往因為幾個月都唔嚟一次月經咧，每次嚟月經咧係相當之痛苦，不斷頭痛啦，不斷經痛啦，不斷腰痛啦，總之成身冇一笪地方唔痛嘅。但係因為要返工，所以要食住止痛藥都會頂下去。咁以前咧止痛藥一定喺我手袋裏面，但係而家咧我手袋裏面就唔需要再有止痛藥啦。咁而家嘅經期來臨咧係自然地嚟，自然地走，好舒服咁樣就完成咗。咁所以就令到我好感恩，改善咗我一啲遺傳嘅基因嘅問題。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咧，我健康得到改善之餘咧，而最令到我有一個好感恩嘅事就係我嘅心靈上面得到好大嘅健康。因為咧事實上咧喺過往嘅認識 Padilla 之前咧，我經歷咗6年，事實上係好辛苦嘅日子。因為咧屋企先生咧，因為生蛇嘅關係咧，就令到佢捱咗6年嘅病痛之苦，神經痛啦、面癱啦、中風啦，甚至乎無間斷嘅痛，令到佢有癲癇嘅情況。咁呢6年日子咧，事實上係非常之難過嘅。咁但係好感恩咧，佢為咗我咧，佢捱到遇到 Padilla，令到咧佢遇上 Padilla之後咧，好短嘅時間 Padilla令到佢身體修復得好好啦，冇咗佢嘅不靈舉症啦，冇咗佢手震腳震嘅情況啦。而最重要就係佢可以重新有翻健康嘅身體咧，可以重新踏出翻個社會，有翻一份健康嘅事業。呢個係我覺得好感恩嘅事嚟嘅。咁而最重要咧，我真係好感謝公司，佢令到我哋可以一家團聚。因為咧，過往先生病嘅時候咧，
因為我係家中嘅獨生女，我可以選擇清茶淡飯過日子，亦都可以選擇一個人挺起頭家。但係我絕對唔想俾我父母知道咧，家中有一個病咗嘅丈夫，所以咧嗰6年咧，我係收埋佢去俾佢養病嘅。咁直至到咧，佢而家好翻之後咧，我今年嘅年頭，我終於可以帶佢翻去見我嘅父母，所以係好感恩嘅事情。咁當帶翻去俾父母嘅時候咧，其實我最想要嘅就係我都想帶 Patia 翻去俾我父母，因為我媽媽係一個超過15年以上嘅失眠嘅患者，佢每日如果唔食安眠藥咧，係冇辦法正常入睡嘅。咁啊，當我帶咗 Patia 翻去之後咧，咁就佢好短嘅時間咧，經過2-3個禮拜嘅改善之後咧，佢而家可以唔需要再食安眠藥，已經可以健康地瞓覺。咁啊，仲要一覺到天光。咁所以真係好感謝佢守護咗我每天嘅健康。咁而爸爸咧亦都係咧一個有前列腺問題嘅爸爸。咁啊，當然咧就令到佢瞓覺嘅狀態好差㗎啦，即係成日都會起身屙夜尿啊。咁啊，自從帶咗 Patia 俾爸爸食之後咧，咁媽媽話俾我聽咧，爸爸而家可以一覺瞓到天光嘅，咁就唔需要咧成日叫佢起身屙夜尿。咁所以咧，如果你問我 Patia 除咗帶俾我家人嘅健康之外咧，真係令到我哋全家人都可以有一個好和諧嘅家庭啦。我哋屋企人有18個成員咧，都係 Patia 嘅受益者，而且我哋咧家族裏面咧，實際上咧有好多位成員咧已經好努力喺呢一個事業裏邊發展我哋嘅健康事業，特別係我先生，所以我非常之感謝佢帶咗我入嚟嘅公司。佢係新職嘅個係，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咧我成日都好有一句説話係好深感受嘅，遇到 Patia 咧係我哋嘅運氣，但係真正可以放到落嘴巴係我哋嘅福氣。咁所以咧，希望咧我哋呢個故事雖然咧每一次講咧都會好有感受嘅，但係我哋都會好繼續堅持將呢一個咁好嘅產品、咁好嘅健康信息咧去分享俾我哋身邊我哋愛嘅人、愛嘅家人。咁今日嘅分享係